活到100歲先知道，將少少霸王花上鑊煮一煮啊，作用竟然咁犀利㗎，解決咗家家戶嘅煩惱。下面分享呢一個古老嘅配方，你花10個億都買唔返嚟。呢個啊係我98歲嘅外婆偷偷分享俾我嘅配方，記得點讚收藏一下啦。夏至嚟啦，炎熱嘅夏天即將嚟臨。哇，晚上啊好容易喺度數星星㗎，咁樣啊捱夜多，呢度啲小火山啊好容易砰砰聲嘅。哇，仲經常嗰啲黃色白色嘅嘢啊特別多。今日呢個廣東省省靚湯你就要收藏好啦。嚟睇下今日呢啖湯嘅主要食材先。首先準備咗1斤嘅筒骨、霸王花、百合乾、玉竹、杏仁、無花果。今日呢啖湯嘅靈魂所在呢，就係呢個霸王花啦。晚上啊喺度數星星，呢個霸王花就特別啱啦。如果你想好似我咁煲呢種啊霸王花廣東靚湯，唔知得點樣搭配嘅，其實好簡單噶。嗱，你就可以好似我咁買呢種啊提前配好嘅一整包湯料，入邊樣樣都同你搭配好噶啦，簡單又方便喎。你淨係需要買少少嘅排骨，加埋一齊煲，就咁簡單啦！嚟，開工開工！首先將你個支骨焯着水先，放入焯過水嘅龍骨、霸王花、無花果、杏仁、百合乾、玉竹，放入長江水，有條件嘅加多碗，然後扣蓋煲佢1個鐘就得㗎啦。嚟，夠鐘，睇下煲靚嘢先。哇，好特別嘅香味啊！你可能從來都未聞過啊！哇，你睇個霸王花已經煲到出晒味啦。記得喎，呢個霸王花一樣可以食得㗎，好正啊！哇，你睇下啲料幾足，啲霸王花都已經佔滿咗半煲啦。哇，霸王花呢就讓呢啖湯啊更加綿滑。咁靚嘅湯啊，料又多，味道又正。想要潤一潤自己啊，記得安排上啦。嚟，飲翻碗先。哇，真係正啊！朋友們，我將自己終身受益嘅養生食療小妙招，毫無保留咁分享俾大家，可唔可以辛苦大家幫手點個免費嘅小紅心，鼓勵同支持一下，萬分感謝。嚟，試先。呢個湯好特別啊！霸王花搭埋少少無花果，哇！入邊又係無花果嘅清清甜甜，仲有霸王花嘅綿滑，咁樣煲啊，一啲都唔會酸㗎。你如果好似我咁樣搭啊，又唔使放糖，又唔會酸，真係正嘅。入邊啊呢煲湯，除咗桔頭之外，每一樣嘢都可以食㗎。呢個霸王花仲更加正啊！哇，掂湯！你咁樣煲啊，個湯又唔會油膩，哎呀，真係值得試一試。炎熱嘅夏天咁樣飲呢啖湯啊，真係飲完又想飲，欲罷不能啊！正！如果你有需要啊，記得點讚收藏一下啦，或者轉發俾你嘅屋企人試一試啊！